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咧4月21號啦。咁我帶隻 Breitling 嘅 Seawolf 啦。咁喺度做緊咩呢？就喺度去咗一個叫做地鐵一路一展啊。咁啊睇翻啲舊嘢啦。咁喺呢個九廣鐵路嗰個舊車廂啦。咁樣係啦。咁啊黃色凳啦，咁樣黃色啲膠凳啊，係啦。咁又係嗰啲呢啲好咩嘅彈彈波啊！What？ 係啦，咁啊都係啦，請讓俾有需要嘅人士啊！係咁啊，繼續啦咁樣。嗱，呢隻叫做黃頭啊！嗱 ，description 就喺度啦。去到1982年到99年，係啦，咁啊2000蚊去到亂咁食嘢。咁啊，呢個就係以前嗰個咩啦，由紅磡去到羅湖。好啦，今日分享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